Hello，大家好，我係 Jonah。咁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做一樣闊別咗2年至到3年嘅嘢，冇錯啦，就係去旅行。咁我哋咧而家就會出發去機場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 London Stansted Airport 啦。咁因為我哋入境就非常之順利啦，咁係順利到連即係冇時間影俾大家睇究竟個機場未入境嘅時候係點樣嘅。咁咧呢個機場唯一一個缺點咧就係佢係冇得倒水嘅，咁所以咧大家就唔好帶咁多水嚟啦。必須要飲晒你所有嘅水咧先至可以入境嘅。咁而家就因為冇乜嘢做啦，咁就帶大家行下呢一個嘅機場啦。餐廳嘅選擇其實都好多嘅。係啦，咁大部分嘅餐廳都有開啦。咁盡頭咧，仲有一間 Issue 係可以食日本嘢嘅。咁中國嘢就唔係好見都有啦。咁行到盡頭咧，嗰度就係入閘噶啦。咁就呢個機場總共有93個閘口。咁到達咗之後咧，呢一個機場咧就距離 Frankfurt 好遠嘅，咁就叫做 Frankfurt Hahn，咁咧就好細嘅啫。咁咧所以咧就搭呢架嘅接駁巴士咧先至會去到嘅。咁個車程咧大約咧就係2個幾鐘。好啦，經過幾個鐘嘅搭巴士啦，同埋呢個飛機之後咧，就到咗呢個 Frankfurt Hauptbahnhof啦，我哋。咁 Hauptbahnhof 咧即係Central Station。咁我哋而家咧就要買呢個火車飛咧，就搭地鐵去我哋嘅酒店啦，買低啲行李。咁我哋去嘅時候咧，德國就做緊 promo， 咁咧就可以咧買呢張嘅9歐羅 ticket 咧，咁就可以搭晒全個德國嘅交通工具噶啦。但係咧就唔包呢一個嘅 ICE， 即係呢個嘅快車嘅。好，咁我哋咧就到咗呢一間嘅酒店啦。好啦，帶大家 room tour 先。呢一度咧就係門口啦，即係呢度就係嗰啲床，間房仔眼望晒嘅啫。呢度有張台啦，有個電視機，之後轉入去嗰邊咧就係廁所嚟噶啦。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酒店出邊嘅街道。咁而家就應該是冇貨車嘅，咁我哋就嚟到呢度啦。而家就買少少嘢，帶大家行下德國嘅超市，差唔多嘅啫都係。好啦，咁我哋啱啱咧就係呢個超市買完嘢咧，放咗喺酒店咧，之後而家就出咗嚟行街嘅。咁呢一間咧就係 DM 咧，就係好受德國人歡迎嘅。咁就類似香港嘅屈臣氏啊，咁就係類似一間雜貨鋪嚟嘅，賣一啲廁紙啊、洗頭水啊，或者係一啲化妝品啊、臨審嘢之類嘅尿片，一啲狗仔嘅食糧都有嘅，貓糧。有啲餐紙啊，洗頭水。行咗一陣呢，咁我哋就嚟到咗呢一間德國嘅 pub 嗰度食晚餐啦。呢度係比較茶餐廳 feel 少少嘅，就唔係咁高級嘅啫。呢杯就係喺德國好出名嘅嘢，叫做 Apfelsaftschorle， 即係蘋果汁加汽水，即係有氣嘅水。餐牌呢咧就係我哋點咗嘅德國傳統食物，就有呢一個嘅炸豬扒啦，即係 Schnitzel， 仲有呢個咧好大條香腸配啲薯仔，再加 sauerkraut。咁個炸豬扒咧就係咁噶，德國嘢所有都係炸嘅。仲有呢一個鹹豬手。食完飯咧，行下咧就見到有壽司鋪嘅，其實咁咧呢條街嘅食物咧真係非常多元化嘅。咁呢條街咧就係呢個 Sachsenhausen 嘅最繁忙嘅一條街啦。咁你見到其實係冇乜人嘅，啱啱就有呢個電車經過。
其實就冇乜人同冇乜車嘅啫。咁因為全部人都喺餐廳食緊飯而家，咁但入到餐廳就非常之多人嘅。呢個 U 字呢，就係地鐵，咁呢個就係地鐵站。俾大家睇下我哋酒店出邊嘅街道，呢個係法蘭克福嘅市中心嚟嘅，一個人都冇。大家發唔發覺呢個 lift 同平時嘅 lift 有咩唔同呢？冇錯啦，佢就係冇閂門掣嘅。第二日啦，咁俾大家睇下呢，其實德國人係唔會亂過馬路嘅。你見到紅燈呢，得一架車衝過嚟啦，側邊又冇車嘅時候呢，都冇人會過嘅。由細訓練到大嘅嘢，英國一定會發生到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恰華夏啦。咁呢個就係一個有窿嘅 shopping mall 嚟嘅，穿咗個窿中間。咁我哋而家呢，就行緊去河邊啦。咁我哋呢嗰邊呢方向呢，就係地鐵站嚟嘅。咁我哋而家就行翻回頭路，純粹係睇下呢個沿途嘅一啲樹同埋街道嘅啫。咁而家就係河邊行下，因為就係落雨啦。咁落雨嘅時候呢，我哋先至入去呢啲嘅商店嗰度睇下。呢條街嘅方向呢，就係去河邊嘅啦。咁我而家要快啲行過去，因為就係落雨啦。呢一個區呢，就叫做 Rummelsburg。咁我哋而家呢，就嚟到呢度，應該90%都係遊客嚟噶啦。咁呢，就係一個非常之出名嘅法蘭克福市中心嘅景點嚟嘅。呢個呢，就係市政廳啦。好啦，我哋咧就到咗河邊啦。呢條就係美茵河，咁呢一條咧就係鐵橋。咁我而家咧就上去嗰條鐵橋嗰度睇下啦。真係好快喎行！唔係你唔覺得個咁咧，我哋而家就喺條橋上邊咧，咁咧就行緊過去河嘅第二邊，即係我哋酒店嘅。頭先係就搭咗呢個地鐵，其實就已經過咗河噶啦。咁就呢個就係附近後邊嘅景色啦。呢條咧就叫做鐵橋，咁就有好多愛情鎖，就近呢10幾年先有嘅啫。呢邊呢就係金融中心，而我哋而家行緊過去嘅呢一邊呢就係museum區嚟嘅，咁就有好多唔同嘅museum可以睇嘅。嗰邊呢就係恰華夏啦，咁我哋而家行緊嗰邊呢就係museum嚟嘅。終於出太陽啦！頭先落緊雨嘅，而家影相就光好多靚好多啦。呢一架船呢，其實呢就係呢個水上餐廳嚟嘅。好啦，我哋咧而家就嚟到一個市集啦，咁就係乜都有得買嘅。咁通常啲人咧就會攞一啲自己屋企唔要嘅嘢啦，或者係用舊咗嘅嘢啦，或者唔用嘅嘢咧就出嚟呢度買，咁就各式各樣嘅嘢都有嘅。賣鞋嘅咧，即係都係賣鞋嘅。咁我哋啱啱過一橋行一陣咧，就到咗呢個 Townsville Lager 啦。咁其實非常之近嘅啫，2個站同恰華夏。咁而家咧就有啲俾我哋遇到嘅係一個唔知25週年嘅party 嚟嘅應該。咁所以咧就有啲彈床啦，有啲設施可以玩下嘅，係啦。咁呢啲某啲佢俾錢，某啲就唔使錢嘅。有啲彈床啦，咁呢個彈床應該就可以彈得好高嘅。如果你跳到嘅話，咁就綁住條繩啦，越彈可以越高嘅。咁之後仲有啲bouncy castle啦，俾細個啲玩嘅。咁咧我眼前呢一個咧就係 Opera House 啦，咁呢個就係噴水池。咁我哋而家咧就繼續行啦。咁呢度都仲有少少 fun fair 嘢嘅。咁我哋而家咧就行緊去恰華夏，德國特色街頭小食。食完嘢咧，我哋就嚟咗呢度 Hugendubel 啦。咁呢個咧就係 bookshop 嚟嘅。咁我哋而家就入去睇下啦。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 bookshop。咁而家就入咗嚟，呢個係德文部嚟嘅，全部都係德文版嘅 Peppa Pig。呢全部都係德文嘅書嚟嘅。咁一陣間就可以過去英文部嗰度睇，咁就買英文書嘅。咁咧呢一度咧就係玩具部啦，上邊咧就係禮物部。咁我而家就企咗喺條天橋嗰度，呢個就係大書店啦。咁呢一間咧就係德國咧一個好大嘅書店嚟嘅。咁就可以坐喺度睇書啦，係，亦都係有好多唔同嘢買嘅。咁就幾層嘅。轉眼間咧就嚟咗 Galleria 啦，我哋而家咁就有好多嘢睇啦。呢個就百貨公司嚟嘅，糖果部。呢個糖果部真係非常之大啊，好多唔同各式各樣嘅朱古力同糖都有。咁咧呢一個咧就係頂樓嚟嘅，就係成間百貨公司嘅頂樓，咁就可以望到法蘭克福嘅景色。咁咧入邊咧就係餐廳嚟嘅，咁就有啲嘢啦可以嗌啦，咁之後咧就可以攞出嚟食啊，或者喺入邊食都得嘅。如
好啦，咁我哋就啱啱行完呢一個Galleria 嘅大型嘅shopping centre 啦。咁咧呢度就係德國大約係比較繁忙嘅地區啦，即係法蘭克福比較繁忙嘅地區。咁琴日咧就好冷清啊，我哋喺酒店附近，但係都算在係市中心嚟嘅。不過呢度就比較繁忙多啲，所以大家唔好以為德國冇乜人。我哋又入咗嚟第二個商場啦，呢個都係非常之多人嘅商場嚟嘅。呢個呢就係外形有個窿嘅商場啦，就即係今朝見到嗰個。而家就嚟到一個近少少河邊嘅教堂啦，不過而家就個 service 進行中啦，咁所以就唔可以入去參觀嘅。最早呢一座係680年起嘅，就係呢一度啦，咁慢慢加大就變咗而家呢個咁樣。呢個就係個教堂。喺教堂行到出嚟呢，就見到少少中式嘅嘢啦，有條龍。咁呢，呢個就係地鐵站嚟嘅，都係非常之古老嘅地鐵站啦。咁我哋而家就行緊沿途啦嘅一啲嘅建築物啦。之後呢，我哋就翻酒店，同埋諗下我哋今晚食啲咩啦。咁教堂呢，就喺嗰邊啦。咁而家呢，呢啲呢，都係啲仿教堂嘅建築嚟嘅。係啦，咁就用翻類似教堂嘅石啦，咁就去模仿翻佢，起翻呢大約差唔多嘅嘢，但係有啲已經係比較新式少少噶啦。我夜晚呢就頂唔順琴日嘅呢個炸豬扒，咁所以呢就走咗過嚟呢度呢就食越南嘢嘅，有呢個春卷啦，同埋呢一碗嘅牛肉麵 ，A.K.A 河粉。我哋咧而家就嚟到咗呢個 Südbahnhof啦，咁我就諗住咧搭車咧就會去 Bussbach， 咁就係探朋友嘅。咁探朋友嘅時候就唔係好方便影相啦，咁一陣間我哋遊 Bussbach嘅時候就影俾大家睇啦。咁而家咧就搭火車去呢個Bussbach啦，咁呢個就係雙層火車嚟嘅，我係從來未搭過雙層火車嘅，係啦。咁呢一架就係我哋會搭嘅火車啦，咁我哋就坐咗喺樓上，咁而家落嚟影個相，因為未開得車。而家就過咗嚟一個 Bussbach 嘅郊區啦，頭先就去咗個 friend 嗰度坐下啦，咁嗰度就唔係好方便影嘅，所以就冇影俾大家睇啦。咁而家呢度咧我就會沿住去行下嘅，咁行下見到啲風景咧就會影俾大家睇啦。呢度都係一望無際嘅一片草原嚟嘅，係啦，都非常之靚，同埋方圓10里都係冇乜人嘅。咁但係咧呢一度咧就有啲屋啦，係啦，咁咧我哋就去咗佢嘅屋嗰度坐咗一陣啦。咁之後呢度就係見到嘅景色啦。咁咧呢一度咧，而家就嚟咗呢一個嘅農場啦。咁就有啲好污糟嘅豬啊，有啲黑色嘅咧，佢哋喺度食緊嘢。咁沿路呢一個郊遊出咧，都會見到好多嘅動物嘅。呢啲就係禾稈草啦。咁頭先咧就見到個豬場喺嗰度，係啦。咁一大個咗咧，即係啲豬大咗嘅時候咧，應該會攞嚟做香腸嘅。啲完豬去睇牛啦，而家我哋就喺嗰度行落嚟嘅。佢而家就行緊啲咁嘅路，咁之後咧行下咧就去咗大馬路噶啦。我哋而家咧就喺 Bussbach 近郊嘅位置啦，其實都唔嚴格嚟講唔可以叫做喺 Bussbach嘅，就係一個好郊區嘅位置嚟嘅。咁我就嘗試下睇可唔可以行到去個森林啦。咁而家就行緊啲咁嘅路啦。咁應該就係因為有車喺兩邊行啦，即係個轆啦，咁所以中間咧就會留咗一堆草喺度，即係冇碌過去嚟，咁所以佢哋就可以生啦。咁但係呢啲就已經變晒咗一啲石路，已經冇晒草啦。我覺得好靚嘅呢個地方，身體睇下好大啊！行下森林見到咁大隻牛，呢個就我哋行緊條路，而家咧就要繼續行啦。Hello，咁樣咧行下咧就見到啲木啦，係可以隨便執嘅，咁但係就係咯，唔可以攞翻去 barbecue 嘅，因為要等2-3年等佢乾咗，抽乾水分先至可以燒嘅，唔係個咧就會全嚿黑晒，但係生唔到火噶啦。咁但係你都可以攞翻去自己中意留念都得嘅，但係就冇人執嘅。睇完豬又睇到牛，而家咧就睇到馬啦。我覺得我哋嚟咗動物園啊，呢度又有馬啦。我頭先睇咗豬同睇下牛，而家就揾下睇下有冇雞。之後我都唔知仲有啲咩啦，係啦，咁我就行下啦。應該大約真係得呢幾種嘅啫。咁呢度就係一啲農場咧，就有人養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行緊翻去啦，咁就準備 BBQ。
咁呢個新海景係非常之靚嘅，係藍天白雲嚟嘅。咁呢度都係方圓10里都係冇乜嘢嘅，我哋就行咗去嚟之後個森林嘅地方。呢個就係我哋而家身處嘅地方，乜都冇嘅，方圓10里，好大嘅樹林。睇完豬，睇完牛，睇完馬，而家嚟睇雞啊！真係好多動物啊！咕咕，佢專登行過嚟嘅呢隻雞，頭先喺路邊嗰度跑過嚟嘅。呢度仲有好多雞，唔知有冇蛋嘅呢？但係呢個呢，就有個牌寫住話唔好捉佢哋返去嘅，咁所以就呢啲就唔捉得。其實其他豬都唔捉得嘅。呢度又有第2個雞場啦，呢度就一個，咁我就沿住呢條路行過嚟，而家就要慢慢行返去我哋嘅 friend 嘅屋企啦。之後呢，就會去 BBQ 啦。咁 BBQ 嘅時候就係啦，唔係咁方便影，就影喺啲食物俾大家睇啦。頭先呢，我哋呢就喺呢一度行嘅，咁就兜咗個好大嘅圈啦。咁呢一間呢，就係所謂嘅71啦，咁其實都唔係啲咩71嚟嘅。咁樣呢，入邊呢就有啲咩賣呢？就係佢所有佢農場種出嚟嘅雞啦，即係佢養嘅雞整出嚟嘅腸仔啊、雞腸、雞蛋，同埋用雞整嘅粉都有嘅。咁就仲有啲薯仔咧，都係呢個農場種嘅。咁咧就係自助俾錢，個價錢牌就喺度。咁喺呢度就寫低啦。咁之後俾錢啦，可以找錢啦。咁就自己自助，就冇人喺度看鋪嘅。呢個就係一間71。好啦，行完71之後呢，我哋而家呢就行緊返去我哋個 friend 嘅屋企啦。咁我哋就會 BBQ 噶啦。咁之後我哋就會搭返車去Frankfurt，咁就結束我哋 day 3。咁唔知我哋有冇時間睇到 Frankfurt 嘅夜景啦？咁就在乎我哋 BBQ 食幾耐啦。好啦，如果大家想知道我哋後邊嘅行程呢，就記得繼續收睇呢一個 Frankfurt Vlog 嘅 Part 2啦。咁今條片呢，先嚟到呢度啦，下條片再見啦，拜拜。